大家好，我 HK Bus Channel 香港巴士台，好出世。咁今次就介紹消防處限定5號啦，微影啦。就呢個成日大家可能有陣時火燭喺街度見到啊，細搶救車啊，消防細搶救車啦。咁就 Man-Light Rescue Unit Man-Light Rescue Unit 咁叫我個名。咁啊，俾大家睇個盒先。名標誌、雷射標誌啊，14歲+023歲唔揾得啊。FSD 啊，消防處105號啊。咁微影 Facebook 專頁啦，巴曲啦，睇晒度。咁啊，其實我琴日已經開箱咗啊，不過就未拍片啊，因為琴日時間關係啊嚇，所以今日先同大家開箱啊。咁就其實架車拆咗啊，真係冇膠啊，不過只係擺咗喺個盒入邊，然之後再俾大家睇一睇。即係其實琴日我自己炒出嚟，不過今日先再同各位觀眾你哋去開箱嘅啫。咁就好啦，拆唔講咁多。拆咗出嚟咧，大家係見唔到塊膠嘅，冇咗塊膠嘅。咁啊，黐咗貼紙啦，燒花出傻。不過就因為黐得耐嘅關係咧，所以就有少少甩啊嚇。咁啊，車轆就順嘅，有避震啦。俾大家睇睇個車頭，車牌係 F2528，燒花 service 房啊，不過要甩甩地啊。咁啊，上邊燒花藥房啊，眼燈啊。咁就拯救 rescue 啊，AED 啊，急救啊。之後呢個唔知係咩嚟嘅，識嘅朋友可以留言啦嚇。咁今次咧就得意嘅就係咧，佢嘅倒後鏡就唔係好似泵車嗰啲咧，軟膠，佢今次都係用翻硬膠嘅。咁車頭同泵車一樣啦，都有個勾喺度嘅，可能勾嘢啦嚇。咁就拯救 rescue 啦，唔知個咩嚟嘅，大家可以留言嚇。咁下邊有啲箱啦，上邊有個2個儲物櫃啦。咁呢度又唔知乜嘢，大家可以留言。呢個又唔知係乜嘢，大家可以留言。我琴日救護車都係咁樣。咁我講翻救護車嗰度先，救護車嗰度咧就整翻好啊個升降台嚇。咁啊個轆咧就同平時嘅消防車一樣嘅。咁後邊咧係咁嘅 F2528啦。咁就唔知咁咩嘢嚟嘅。咁識嘅朋友可以留言啦。車尾燈啦。指揮燈啦嗰啲，咁就有條航梯，可能消防員上去攞嘢啊成啊嗰啲，不過咧就唔知條梯乜嘢嘅，識嘅朋友可以留言啦。呢啲紅色嘢我都唔知係乜嘢嘅，識嘅朋友可以留言啦。黃色頂我都唔知係乜嘢嘅，識嘅朋友可以留言啦嚇，記住可以留言嘅。咁入邊咧就冇嘢，我都唔知㗎。細腸係咩消防局啊？平時火燭或者處理小火佢都會出動嘅。咁就冇諗過原來呢個貼紙嚟，我仲以為佢留咗添，原來係個包貼紙，我仲以為水標。上次嗰2架泵車就點解我唔拍片咧？因為要黐水標啊，好大工程啊咁我哋揾我阿爸幫我黐啊，但係我又唔想錄到啲黐印嘅，所以就唔拍啦咁而家就擺咗喺出邊啦。避震啦，7個功能。咁車底係什麼東西都沒有嘅。佢就我懷疑佢嘅水口整得麻麻啦。橡膠胎都唔順嘅，你話啦，真係橡膠胎都唔順。咁好啦，今次架車嚟呢度，最叻記得 subscribe，記住啊嚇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